我係融合咗古代嘅同埋現代嘅雕刻嘅師傅，我係蕭師傅。如果喺香港做神像同佛像，應該就冇啦。青山寺、千手觀音，因為佢入邊俾白蟻全部食晒。我哋去睇嗰陣時咧，成個好靚，跟拆咗頂帽啊，拆咗頂帽，跟住就成個頭跌咗落地，散晒。咁我哋用啲布包翻佢，成個包翻佢。呢個搞咗6個月，咁所以呢個咧係最大嘅挑戰嚟嘅。睇下你做乜嘢個手工。如果呢一個寧波宮咁樣做法咧，如果你再重新做過，同修復呢個差唔多嘅。即係寧波派嗰個佛像係好有規格，個頭嘅高度佔個身體嘅幾多分之幾，同埋個頭個闊度同個膊頭同坐位佔幾多分之幾，全部有數嘅。如果神像咧好簡單嘅，你睇佢靚唔靚咧？用你自己個人嘅比例，同埋咧嗰個佛像咧，你睇落去佢好慈祥啦。咁佛像個樣咧就好飽滿嘅，咁佢唔會有一個地方係凹嘅。而家好多廟同埋一啲大嘅佛堂都係嘅，機器只係可以做到 copy， 首創嘅佢做唔到。到我哋呢一行咧就有一個困難嘅，因為唔容易學。好多話學三年師嘅，我哋學三年師做唔到嘢。喺嗰個歷史嘅一段留咗個印記喺度。